咦，芝芝，點解你仲未開花嘅？你仲咁細粒嘅？咦，芝芝，你生高咗喎，但係你都依然係未有花啊！我一個冇，我都好想同佢哋一樣識得開花。當天氣變得越嚟越熱啊，原來春天已經過去咗啦，夏天嚟到啦，好熱啊！係蟬嘅叫聲啊，原來夏天嘅時候，蟬就會出嚟同我哋打招呼噶啦。四周圍嘅樹都會生咗好多綠色嘅樹葉，就好似一把好大嘅綠色遮啊！動物都好中意匿埋喺啲樹蔭下面，因為樹蔭下面唔會曬到太陽，好涼快，好舒服噶。松鼠琪琪聽到之後都嘗試喺枝枝嘅樹葉下面乘涼，但係呢啲樹葉太少啦，係曬到我好熱啊！我要去第二度乘涼啊！多謝你啊，拜拜。好失望啊，因為佢覺得自己真係好冇用啊！而家變咗一個好似識發光嘅星星樹咁靚啊，好開心啊！原來夏天會有好多同我哋 say hello 嘅蟬，亦都會有啲好靚嘅螢火蟲出嚟閃下閃下噶。好大風啊！而家已經冇之前夏天咁熱啦，原來已經嚟到有涼風吹過嚟嘅秋天啊！神奇嘅事發生咗啦！秋天就係落葉嘅季節啊，枝枝啲樹葉同埋其他樹嘅樹葉都跌晒落地下度啊！嚟到好凍好凍好凍嘅冬天啊！天氣已經凍到落雪啦，花飄落嚟啊！所有樹啲樹葉都跌晒落地，跳跳跳，用啲咩方法去保暖先？小兔唔小心跌親啊！好凍啊！哦，點解樹下面有咁多彩色嘅樹葉嘅？呢啲咪係枝枝嘅樹葉，佢哋仲喺度喎。佢跑出去叫咗好多小朋友過嚟啊！你啊，匿埋喺你張葉子地氈入面，又靚又暖啊！你啊，匿埋開心啊！原來佢唔係冇用噶，只要一直努力長大，有朝一日佢都可以幫助到其他人嘅。佢而家就可以令到啲人喺冬天都感受到溫暖啊！咦，天氣已經冇之前咁凍啦，咦，反而開始落緊雨啦，太陽伯伯都越嚟越暖啦。原來又去到成日都落雨嘅春天啦！哇，芝芝都識得開花啦，佢就好似小朋友你哋咁樣長大咗啦，而家已經係一棵樹啦，恭喜佢啊！如果你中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